大家好啊，我係 Samuel 梁師傅啊。我首先介紹一下我自己啦。我係喺 Melbourne 有23年經驗嘅教車師傅嚟嘅。咁我今日就嚟到 Mitcham 嘅考場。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 Mitcham 其中一條考試路線。咁呢條路線就唔係太複雜，有啲簡單。咁我哋出發之前，我想戴翻個頭盔先。因為我第一次拍片啊，所以講嘢可能有少少甩咳啦。咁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啦。咁而家 ready， 我哋就出發啦。咁出發之前都同你講聲，就係呢個 car park 嗰個 driveway 上邊咧，就個限速係只可以行10嘅，咁就千祈唔好超速。咁走之前個考官都會同你講聲呢條 driveway 嘅限速嘅，咁就一定唔可以超速。咁我哋走啦。咁呢個考場有2個 exit 嘅，一個 number 1、number 2。咁我哋今次用 number 2。咁 number 2通常出到大馬路就係轉左，number 1出到去大馬路就轉右。記住保持喺10以下。呢個就係 number 2 driveway。咁我哋轉左。呢條路有時會比較繁忙嘅，可能等得耐少少咁俾啲耐性。咁冇車，我哋走啦。轉到出嚟冇路牌嘅喎，咁係60嘅呢個限速。呢條叫 Hillerdale Road。咁一路直去。咁我哋去到前面個交通燈轉左，轉完咧就行入左線。Next traffic light, turn left and finish in the left lane。咁呢度係一條 slip lane， 咁你望下右邊有冇車嚟先。如果冇嘅可以走噶啦。轉到出嚟呢條 Canterbury Road。就80限速，不過咧行到冇幾遠咧，佢就會改咗做70個限速，咁你要留意下個路牌，暫時都係80。咁大家會見到嚟緊有個70嘅路牌㗎啦，咁我哋一定要喺路牌之前減返落去70以下。咁跟住交通燈轉左，at the traffic light turn left， 呢條叫 Wanturna Road。係 slip lane， 望下右邊有冇車，冇車行得噶啦。咁行呢度咧就 keep 住左邊行得噶啦。不過有時咧佢會泊咗架車喺左手邊，咁你就要 cut 線。如果唔係一路 keep 住左手邊行得噶啦。60限速呢度。去到交通燈轉右，at the traffic light turn right。咁呢個交通燈要留意下咧，佢有時係會冇綠箭嘴嘅，好似而家咁樣係冇綠箭嘴嘅。咁你就第一架車就記住碌架車頭出去，等對面冇晒車先走。不過而家依架車佢好似頭先冇碌出去，所以佢都冇走。
如果冇綠箭嘴，千祈唔好大抌油轉愛啊！考官即刻嗌停㗎。今次有綠箭嘴咧，咁我哋可以直接轉啦，唔使讓車啦。然之後第一條街轉右 Phillip Street，Lake Street turn right。呢度限速50，冇牌就50。跟住一路去到街尾，轉左，at the end of the street turn left。今日啲紅葉都好靚啊！第二條街轉左，就係呢條第一條。咁有架車嚟，我哋要讓一讓俾佢先。呢一條街轉左，Lake Street turn left。呢度係 stop sign 嚟嘅喎，咁記住一定要停定，唔好喐。停定咗，跟住冇車啦，咁你就走啦。然之後第一條街即刻轉右 ，Lake Street turn right。轉到入嚟咧，佢通常都會叫你做一個 three-point turn 嘅。咁我哋做一次啦。我哋開始 three-point turn。跟住再轉右，Lake Street turn right。咁大概喺呢度，佢就會叫你停埋一邊，咁就第一個 stage 就會完咗㗎啦，考完啦。咁你停埋一邊，咁我哋計分啦。咁就 OK 嘅話，咁我哋繼續第二個 stage 啦。咁就可以行得。跟住去到街尾轉右 ，end of the street turn right。呢個又係 stop sign， 停定，跟住兩邊冇車就走啦。轉到過嚟，暫時都仲係50，不過行到冇幾遠咧，佢會變做40嘅喎，咁留意下。Lake Street turn right， 下一條街轉右。跟住 Lake Street turn left， 下一條街轉左。呢條街就彎彎地嘅，所以唔好行得太快。去到街尾轉右，end of the street turn right。
街尾嗰條叫做 Great Ryrie Street， 又係 stop 晒，睇完車咁就走啦。咁呢度係50。如果唔夠位，你可以踩少少線過嘅。跟住下一條街轉左，next street turn left。呢條街叫 Viviani Crescent。入到嚟呢個內街，去打個8字，跟住又出翻去嘅啦，兜2個圈咁樣。Next street turn left， 下一條街轉左。跟住下一條街轉右 ，Next street turn right。呢度轉右，記住睇左右同埋對頭車先好走喎。跟住再轉右 ，Next street turn right。之後又再轉右，Next street turn right。跟住再轉右，Next street turn right。今次到呢度就轉左啦，Next street turn left。頭先都嚟過嘅，佢係一個8字形咁樣轉2個圈咁樣出翻去嘅。去到下一條街轉左啦。跟住 next street turn left， 咁我哋翻入嚟呢條 Great Ryrie Road 啦。前面交通燈就用左線嚟轉右。At the traffic light, turn right from the left lane and finish in the middle lane。即係轉完右之後咧，入中線。左線嚟轉右，轉完行入中線。咁而家新改呢度係60嘅，以前70嘅。不過行到冇幾遠咧，你就會見到有個70牌，咁你過咗路牌就可以加翻上去㗎啦。咁通常喺呢條大直路咧，佢就會叫你 cut 幾次線嘅喎，cut 去左，跟住 cut 翻去中，跟住再 cut 去右。不過因為後邊有車，咁我就費事後邊唔開心啦，咁我就直接 cut 右算啦，驚俾人鬧啊！cut 來 cut 去，我冇動到 L 牌嘛，因為
呢度就開始變翻80㗎啦。咁你過咗路牌，你就可以加速啦。呢條路我哋就一路直行，有時如果你見到前面個綠燈着咗好耐，咁你自己做個心理準備，佢隨時會轉黃燈㗎喎，小心啲咯。前面交通燈都繼續直行。呢條叫 Canterbury Road， 有80有70。咁過完個交通燈之後咧，佢就會叫你喺第3個 opening U-turn 嘅。呢個就係第一個啦，跟住嚟緊呢個就係第2個啦。咁我哋唔好入呢個。咁我哋就會喺下一個 opening 就做個 U-turn 完之後咧 finish in middle lane， 轉入中線。咁因為佢嘅車廂都好近咧，咁我早啲打燈。咁一定要睇清楚，肯定冇晒車先好走，唔使心急。有時會好繁忙，等好耐唔緊要。因為呢度啲車咧行緊80嘅，咁你睇遠少少，真係冇車啦，咁就走啦，入中線。咁跟住就我哋 cut 去左線 ，when safe change to the left lane。嗱，咁我預啱實線，咁你又唔好 cut 住啦，過咗實線先。跟住去到交通燈轉左，traffic light turn left。呢一個交通燈唔係 slip lane 嚟嘅喎，咁你要跟翻個交通燈嘅指示嚟做。咁轉黃燈就要停車。咁停咗之後咧，就留意一下佢隨時會出個綠箭嘴俾你嘅喎，等陣。咁如果你唔喐俾後面 boot，你係 fail 嘅咯喎，咁留意下咯喎。有個綠箭嘴，咁我哋就走得啦。
咁呢度一轉過嚟，你挨住右邊行就有着數因為咧左邊有條單車線啊。咁你等陣又要 merge 翻出嚟嘅，如果行左邊。咁呢條就係考場門口嗰條路啊 Hayterdale Road。咁我哋等陣轉右翻入考場嘅，考場喺你右手邊。咁翻嚟嗰陣時咧，佢就會叫你用 driveway number one 嘅。number one 有個大嘅藍色牌嘅，好易認嘅。個藍色牌就嚟到啦。咁我哋就喺 driveway number one turn right。呢度又係有時會等耐少少，俾啲耐性。make sure 對頭冇車嚟，你先好走。而家冇晒車啦。轉到返嚟又係記住呢度係10公里，唔可以超速。一定要撳住個 brake 行啊！如果唔係實超速嘅。翻到嚟考場先超速 fail 就真係唔抵啦，真係不爽啦，真係。咁佢會叫你是但揾個車位停車嘅，咁你左邊右邊都停得嘅。地下寫字 license testing 嗰啲全部都停得嘅。咁你盡量揀個咧左右都冇車嘅位咧，咁你就好停好多啦。咁我揀中間呢個，左右都冇車。咁停好架車之後咧，咁你就入 P 波，熄燈熄匙，咁就完成噶啦。咁啊，成個考試就過程就完成噶啦。好，咁我條片就拍到嚟呢度啦。咁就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就幫我 comment、like and share 啦。如果想 book 位學車，你都係我下邊有啲聯絡方法嘅。好多謝大家，拜拜。